租兩粒唔計咯。訪問下我哋喺度做緊咩先？我哋喺度咧等緊阿聰聰買水。仲買咩話？頭先買嗰啲嘢。三嗰隻啊！哇！好啦，仲買啲嘢添喎，佢好似吹得脹嘅。買啲乜嘢啊？買買廁紙嘅好似。知啊，今日嚟嘅目的我哋都唔知做咩㗎。喂，你有冇同阿聰聰講過廁所？佢一直咁鬼屎嘅啫。嚟啊！好開啊！好啦，經過一輪試車，個感覺好玩，同個名一樣，好玩車場。你講佢好玩啊？阿文睇中意佢啫。食佢咩型啊？不如訪問下媽喺係啦，係啦。媽講兩句。你今日諗住嚟定幾耐啊？俾4日，好。非常好啊！呢個非常好啊，有前途。不如訪問下我哋嘅街神阿 Patrick 啦。Patrick 而家嚇。好唔開心啊！冇熱樓板啦，冇咗熱樓板。好啦，會長架 M 車點啊？嘅 M 車，好好有跟手。含爺好耐冇見啦。今日磨咩嚟？今日磨咩啊？又磨？剪指甲啊？剪指甲。好位啊！